早晨啊，各位。咁就今日放學去咗彌敦道，咁之後就見到其實牌上面有幾隻龍貓標記，咁啲龍貓識跑跑跳跳，咁唔知做乜鳩，咁就唔係喎。但係我發現地下其實都有少少啲灰塵啊，咁但係唔係啲龍貓又其實係好開心咁飲緊可樂嘅喎，咁點算啊？咁唔緊要，但係我行過見到啲琴行啊，入邊嗰啲人好似啲龍貓咁樣，好 enjoy，但係又唔知做乜彈咁，又唔買嘢咁，但係啲龍貓又識飛咁點搞？跟住去搭啊地鐵之後，啲巴士咁行咁，之後啲行人就喺度碌嚟碌去咯，咁冇計啊，咁阻止唔到噶。咁之後去咗跳舞，見到啲人就唔喐嘅。但係出咗門口之後就發現其實我冇帶銀包，咁咪翻去攞咯。咁翻去攞嗰陣時，咁隻貓又撞到我咁樣，我好痛啊嘛。咁但係又冇膠布，不過去咗聯合國嗰度懟支香檳咁，但係去擺酒咁樣。咁但係嗰啲人喺度轉地咁，但係咁冇好煩噶嘛，又唔阻止人哋咁呢隻熊貓就碌出嚟打佢兩錘咁樣，咁冇喎，咁點先？咁你又打到人哋重傷，咁又唔帶人哋去醫院，咁我咪走咯，去七仔度買支寶礦力，喺度倒落花灑度咁樣飲兩啖，之後就掉落街，咁冇啊，咁但係咁冇計㗎，咁啲龍貓又唔識喐。咁冇喎，咁我只能咩都做唔到啦，係咪先？